是国歌好，国旗好啦，是国家的一个象征，是一个庄严的一个象征，是要我哋一定要尊重呢点咧，大家是冇异议的，所以我希望咧呢啲行为咧唔好再有啦，因为嚟紧下个礼拜咧就对马来西亚嗰场咧，如果再发生的话咧，香港可能系呢啲国际赛，从此我哋要闭门咧作赛咧，对香港所有嘅我哋嘅球迷咧，呢个系唔系好事，对香港我哋嘅形象亦都有好大嘅损害，所以我希望咧。你啲朋友咧，真係喺呢方面要好好咁反思。咁亦都咧係國歌法呢一樣嘢咧，係全國性法律啦，大家都清楚啦。亦都係由於個全國性法律，亦都可以咧係喺根據香港基本法嘅第十八條咧，可以列去附件三嗰度，即係國旗法一樣啦。咁我哋亦都係會係根據香港嘅實際嗰個我哋嘅憲制同埋法律嘅制度，喺適合嘅時候咧喺香港本地立法。